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滑肉菠菜湯。呢度瘦肉250克，菠菜一紮250克，一小塊薑啦。我呢個呢係粟粉，咁你可以用生粉都得嘅。咁預備一支麵粉棍。菠菜嘅頭呢係可以食嘅，但係好多泥要慢慢洗。咁如果你話唔想慢慢洗嘅，你可以切走佢。菠菜有好多泥，最好可以浸佢幾分鐘。豬肉洗乾淨之後切片，唔好切得太薄。咁啊，俾少少鹽落去，等佢有啲底味，俾少少胡椒粉。咁呢個肉片呢，我哋就染一染呢個生粉或者麵粉。咁打到呢個肉咧薄咗，咁佢就會好滑身㗎喇。俾少少油，一片薑。咁呢啲肉片咧逐片落，因為驚佢咧會黐埋一嚿。咁呢個水滾咗之後咧，如果佢有啲浮沫，你可以撈咗佢嘅。咁如果中意鮮味咧，可以落一粒雞湯嘅，或者蔬菜湯。唔中意就可以唔落啦。跟住落返菠菜，咁呢個菠菜滾返呢就可以上碟㗎喇。如果你中意腍少少呢，可以煮耐多一陣嘅。落返適量嘅鹽啦，
試死一下先。